Hello，你好，我係中原地產Nicole，今日同大家參觀下就係怡聯一個3房1套單位，實用面積係696尺嘅。我哋即刻睇單位價格先啦。好，咁介紹呢個單位咧係3房1套啦，大門入嚟呢邊就係飯廳位置，大門仲換咗電子鎖，呢邊就可以做一個高身嘅鞋櫃或者儲物櫃。客廳兩邊可以擺放電視嘅啦，兩邊設有插蘇位。L 型嘅角窗，採光度十足。跟住就外連露台，露台望出去咧就啱啱係會所泳池景觀嚟嘅，同埋呢邊望到山景好開揚。睇下緊廚房。明火煮食嘅，咁就原裝嘅櫥櫃，同埋有蒸焗爐，原裝嘅交樓標準嚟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入去房間望下，咁先睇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套房，呢邊有個衣櫃位嘅，主人房都好寬敞闊落噶。咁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泳池景觀嚟嘅，同埋遠望到啦就係山景嘅。跟住我哋再睇埋呢邊套房嘅主人房套房嘅浴室，呢個係主人浴室，係浴缸設計嘅。呢間係第2間睡房。第3間睡房，呢個係客廁，係企缸設計嘅。咁呢個單位咧望出去嘅景觀咧都相當開揚噶，望到山景，望到內園會所泳池景。咁同埋呢個單位咧仲包一個車位嘅。咁有興趣歡迎隨時聯絡我哋 Nicole啊，因為有鎖匙，歡迎隨時睇㗎。